日開，係啊。依家收生情況，依家今日嘅活動咧就係非常之爆嘅。咁我哋會有會員制啦，咁今日所有參加嘅咧，我哋都會免費成為我哋嘅會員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今日人數都有380幾個小朋友報名參加比賽，咁同埋都有好多家長啦。咁啊，其實一路我呢幾日咧，因為做呢個比賽咧，每一日都喺度差唔多10個鐘頭。係啊。咁啊，我都食暈咗呢度啲餐廳，有好幾間餐廳都係水準好高，好 relax。再加上咧，我已經全部 out 晒，已經變成係鄰居咧係有折嘅。我睇小紅書咧，已經成為咧唔知香港頭幾位近排嘅熱點打卡地方。環境係可以咩啊？即係可以好超啊！係啦，咁同埋再加上咧就可以加上有你係啦。如果熱得滯咧，就入嚟游下水。咁我暫時開放係朝頭早7點到夜晚9點，係啦。咁都算長嘅，即係日日都開嘅。我會㗎，係啊，都會成日喺度，即係個學校嘅。因為大家都知道香港寸金尺土啦，即係好難可以有屬於自己嘅游泳池。咁所以今次可以用新鴻基同埋喺高柏即係西沙呢度咧，其實係我嘅夢想成真。由我哋去買翻間呢度啊嘛，係嘛？有，梗係有啦。